Hello，各位大家好，係啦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下係乜嘢呢？就係採摘嗰隻大樹菠蘿，係啦。咁大樹菠蘿嗱，我一陣間俾棵樹俾大家望望先，究竟大樹菠蘿係點嘅呢？咁樣好嗱，我俾大家睇睇嗰棵樹係點樣嘅先。好啦，嗱各位咁就嗱，我睇睇個外圍俾大家望望先，個大樹菠蘿係點樣嘅先，嗰棵樹有幾大先。嗱，我一路褪後，咁都仲未見到個樹頂喎。嗱，一路褪後啲先。好啦，嗱，見唔見到見到個樹頂啦？嗱，咁呢棵大樹菠蘿咧，嗰個高度咧，起碼都有睇下先，起碼有2層半樓至3層樓咁高嘅。係啦，2層半至3層咁高嘅。嗱，再俾大家望望先。嗱，一路咁褪翻落嚟俾大家望望。係啦，嗱，大樹菠蘿咧，佢分嗰啲果咧就分批熟嘅，佢好多個嘅呢度。呢度咧原本咧成超過100個都有㗎嚇，呢個啦。咁樣好啦，咁啊樹頂嗰啲咧熟晒啦。好啦，咁啊熟晒之後咧，嗱，我今日摘呢個咧，嗱，俾大家望望先，俾大家望望嗱，喺嗰個樹腳嗰度嗱，咁樹腳呢度有幾高咧？究竟嗱，望埋去係唔會超過1米嘅，嗰個高度半米到啦。嗱，嗰個樹腳啦。咁大家見到啦，個樹腳咁高，係啦，就有2個非常之大嘅，係啦，咁啊埋面嗰個啊應該 OK 啦。點為之 OK 咧？嗱，俾大家聽啲聲先。好啦，嗱呢個聲，嗱咁啊大家聽到啦，嗱再聽多次嚇，呢個一陣間摘呢個咧就呢個 OK 㗎啦。嗱，聽啲聲先。好嗱。係咪有分別？有分別啊嘛！嗱，咁最埋面嗰個，即係鏡頭最埋面呢個啦，嗰個聲咧就聽到咧，就佢應該係裡面啲肉咧應該係熟咗啦，即係裡面有少少係嗰個嗰啲聲係佢熟咗之後咧，收乾少少水咧，佢個聲咧就係唔同嘅。好啦，就冇咁實嘅嗰個聲。嗱，咁對鏡頭對住呢個咧，即係呢個啦。佢啲聲咧就好實嘅，咁就呢個應該係未得嘅。咁一陣間我收咧就係收呢個嘅咁樣。好啦，嗱咁啊俾大家望望先。你睇佢陸續仲有㗎。嗱，呢啲細個，呢啲細個咧都係1米多啲嘅啫，或者係唔會超過2米啊。最高嗰個都係啦咁樣。佢底嗰啲係最甜嘅，即係喺山腳嗰啲咧，嗰大樹菠蘿咧係最甜嘅。同埋呢棵樹咧，其實啲大樹菠蘿都非常之甜嘅。咁啊，你話喺樹腳底嗰啲啊更加甜添啦。咁樣好跟我嚟，咁我收俾大家睇啦。咁樣 OK 好。呢個大樹介紹呢個大樹菠蘿啦。咁啊，依家摘俾大家睇咯喎。嗱，咁啊鬆埋少少先。嗱，鬆埋少少先，俾大家望望。好啦，嗱，我用喺呢個位嘅，我就一陣間鋸一刀落呢個位呢度，鋸一刀落去嘅。好啦，嗱咁啊，呢棵大樹菠蘿真係要好小心咁鋸，因為呢個未得噶嘛。咁我好小心咁鋸咧，就唔好鋸到嗰啲咧未得嗰啲。嗱，呢啲哇仲有好多個嘅，好多個等住佢哋收成㗎啦。就係呢個位睇下先啊，都係呢個位㗎啦。咁啊，就係咁樣鋸嘅啫。嗱，可以鬆埋啲俾大家睇啦。咁樣鋸落去。好啦，好啦，咁我就頂住佢先。好，咁啊搞掂啦，嗱，咁啊搞掂啦。好，哇，好啦，嗱，我講個自己感覺先。呢個大樹菠蘿起碼都有成6至7公斤到啦。即係一包大嘅米差唔多啦，呢個大樹菠蘿係啦，6至8公斤啊，有好咁啊嗱，非常之方便嘅，咁啊整咗落嚟啦。嗱，咁一陣間咧我就開俾大家睇，究竟係點嘅情況咧咁樣。OK，好，咁一陣間轉頭見。OK，好，拜拜，轉頭見。